福星啊，響外邊呢，紫色眼罩就3代同心啦，等入邊嘅嘛自由奔騰後啲先有萬事靚啦，大外檔幸運傳承啊，尾二入直路紫色眼罩63聖神威，睇翻前面嘅話啦，年年勝利仲有少少嘅優勢，欣樂人生追咗上嚟，中間上仲木火同名，中間每仲有5福星，外邊萬事靚，最出嚟3代同心，最後100零米，外邊3代同心冚咗上嚟，贏出呢場賽事，跑第2名嘅話，中間萬事靚，入邊5福星，第4名。應該係追上嚟嗰隻聖神威機會較為高啲啊！結果今場賽事呢隻3代同心都真係喺外邊冚二贏咗呢場賽事啊！萬事靚唔快閘嘅喎，咁啊追上嚟都跑第2，5福星第3，聖神威跑第4。結果頭場賽事係飛到馬到啊！咁啊綠燈得手啦，呢匹10號馬嘅3代同心巴道12檔，萬事靚啊跑到第2。飛香港精神收停咁滯啦，係烈火駿馬嚟㗎。好啦，轉彎入直路咁滯啦，前面呢都仲係呢隻朗日雪風佔先嘅，皮具大師就開始逼近啲啦。再見到第3位㗎嘛，外邊有同寶寶啦，中間無極勇將啦，響外邊仲有海船7福啊，大外檔嗰邊呢先見到武林至尊啊，最後100零米皮具大師走甩咗一個身位啊，同寶寶追緊佢喎，外邊仲有海船7福啊，接近終點皮具大師贏出呢場賽事，跑第2名係同寶寶啊，第3名海船7福，第4名係朗日雪風。至於跑第4名㗎嘛，係朗日雪風啊。巴道跑2場。勇士喬峰啊，尾3就高感啦，尾二猛將興包咗落尾嘅馬係贏得爽嚟㗎。好啦，最後直路啦，前面非凡時刻仲有半個馬位優勢啊，外邊啊精英已經係逐步追上嚟啦，再喺入邊有電信驕陽啦，後多層啊嘛，出邊係維港激流啊，中檔位置仲有沙張金剛啊，最後100零米啦，精英響中檔透出咁啊穩勝呢場賽事㗎啦，跑第2名係電信驕陽啊，第3名埋別運來五寶，第4名出邊嗰隻第3運來五寶，第4名係非凡時刻。何永年滿啊！內欄第5綠色衫超強60啊！等入邊嘅馬有亨企啦，揈出去中外檔上啦，有雷神太保辣得凌厲啊！最出嗰邊有胡椒軍曹馬林，中間係起眼光嚟㗎。好啦，最後200零米啦，前面亮寶仲有半個馬位優勢，原欄追上嚟就係超強60啊！響外邊仲有生勝利啦，出邊同滿啦，最出嗰邊仲有隻萬眾開心啊！最後100米到啦，埋邊超強60喘咗上嚟，贏出呢場賽事，跑第2名之下，咁啊都贏出呢場賽事啊！跑第2名。擺咗前面走，亮寶啊，第3名出邊，生勝利，第4名外邊，仲有呢隻同滿就易勁力啊，包咗落尾係大快步嚟㗎。好啦，轉彎入直路啦，富心星仲有1個馬位優勢喎，見到第2位嘅馬寶俊要俾啦，響入邊追，有東來欣賞啊，中檔上仲有新力啦，出邊天外迎天亦都上緊嚟，最後100零米，富心星拋離咗1個身位啊，見到進佔第2位嘅馬有新力啊，出邊啊天外迎天埋邊寶俊啊，接近終點，富心星擺咗喺前面呢，一放到底啊，第2名外邊天外迎天啊出嚟，一放到底。捧走西洋會挑戰杯。好啦，方家柏黃志宏再下一城，但係冇飛喎呢隻。獨贏上到29。見到中檔位置就君之勝啦，外邊啊東方未影啊，內欄做魔法速遞啦，後啲噶嘛63天天得落，出邊華美之威，後邊3隻綠色好景極速滿貫就恨時大道後呢就閃亮老窩，最後直路啦，滿心星依然有1個馬位優勢，風起雲湧就開始追㗎啦，再見到中檔位置天天得落綠色衫上緊嚟，最出有綠色好景都勁啊，最後50米到滿心星佔先，天天得落第1隻上嚟，外邊位置仲有隻綠色好景接近終點第1名，相當接近。天天得落到先，外邊綠色好景呢，其實終點嗰步呢，壓落去㗎啦，咁啊但係都係第2、第3啊放頭嗰隻滿心星，第4名君子成。雖然打達報名，但係今晚贏咗先。呢個運籌帷幄，暫時殿後嘅馬匹呢，咁啊都仲係一隻好多利高嚟㗎。好啦，轉彎入直路啦，前面人和家興佔先，運高八斗第1隻上嚟挑戰，兩個馬中間藍衫黑帽呢，就係呢隻電源之軀揾到位追啊，中間有無限美麗啊，外邊佛亮老窩呢，最出仲係雪用神驅馬林，中間揾位紅愛石，最後100零米電源之軀埋邊打咗上嚟透出咗㗎啦，中間有運高八斗，外邊佛亮老窩接近終點第1名呢，埋邊位置電源之區中間八斗其實都相當接近㗎啦。第3名外邊佛亮老窩，第4名最出嗰隻係雪勇神驅，亦都係巴道綠燈
臨尾4.5三呢，倍。仲有領航君子內欄第5就環宇風采啊，攞出去外邊有4季繩啊，後啲噶嘛，添開心啦，揈到外邊噶啦，就係馬力啊，後啲先見到你仲有飛來閃耀嗰啲馬，最後直路啦，星萬金仲有個零馬位優勢啊，咁啊見到外邊嘅馬上嚟啦，4季繩啊，最出馬力追緊啊，中間仲有環宇風采啊，最後100零米啦，馬力外邊冚上嚟嘅氣勢相當勁啊，埋邊有啲就星萬金，中間4季繩上埋嚟，接近終點馬力收韁贏馬，跑第2名。都已經係2 win 㗎啦，2次跑都贏啊！外邊冚過晒，跑第2名4季繩，第3名嘅馬埋邊星萬金，咁啊追上嚟嗰隻咧就添開心啊！潘頓尾3紅衫係銀進啊，尾2啊爭金奪冠，包咗落尾仍然係發財先鋒嚟㗎。好啦，轉彎入直路嘅時候啦，北海道佔先少少，禁區泳騰第2位，日起美麗開始向外邊冚啦，出邊位置仲係快路啊，最出嗰邊係星價，偷入邊上內欄喎，發財先鋒馬林中間仲有盈益線啊，最後100零米啦，快路響中外檔透出咗，外邊追佢係星價，入邊係一起美麗進佔第4位，仲有中華英雄出邊爭金奪冠，贏馬嗰匹一路有啲外閃啊！快路啊，跑第2名係星價，拋甩晒㗎啦，掟晒出去出邊咧，因為快路有啲外閃啊。跑第3名嘅馬咧，好近啊！以為一起美麗嘅時候，中華英雄逐步上嚟，要影相爭第3。告東尼馬房食埋個尾糊啊！呢隻快路喺外邊逢馬過馬，咁啊星價跑到第2啦。